大家好，我係黃善河。施政報告提出容許狗仔進入食肆，政府今年第一季會向立法會提交修例建議，預計年中批出第一批最多1000個相關牌照。帶毛孩出街一齊食飯，法例限制之下，而家只可以咁樣。政府即將就會修例，容許啲狗仔入餐廳，預計年中就會批出第一輪500去到1000個相關嘅牌照。餐廳只係需要俾140蚊嘅牌照批注費，冇額外設備要求，要滿足一系列嘅條件。毛孩唔能夠任佢行，要掛上牽引帶，由成人拖住或者綁好佢。唔係所有嘅狗仔都可以入餐廳㗎，已知危險狗隻同埋30幾款嘅格鬥狗就受限。毛孩入到餐廳亦都要守規矩，例如唔能夠用餐廳嘅可重用餐具，唔容許爬上餐台嗰度。不過係咪要劃出指定區域，又或者可以容許幾多隻狗入去？政府發言人就話，為咗保留彈性，餐廳可以自己決定。牌照又列明，餐廳入邊唔能夠準備或者煮嘢食俾啲狗，只可以供應預先包裝或者俾食客自備狗嘅食物。為免危險，火鍋店同燒肉店唔能夠申請相關嘅牌照。若果申請嘅食肆超額，就會用抽籤分配。而家法例只係禁止狗仔入餐廳，貓就唔受限。旺角呢一間日式餐廳前年開始有10幾隻貓長駐，負責人認為新例可以參考佢哋嘅經驗。佢話寵物友善能夠成功吸客，生意額多咗20%。不過為咗令到食客食得安心又玩得放心，餐廳喺衛生方面都落咗唔少功夫。根據食環條例咧，貓就唔可以進入個食物製作室嘅。咁我都圍封晒，你見我都包晒膠紙封晒，即係唔好有貓毛啊，冇俾貓有機會入到去咯。最主要都係勤啲消毒啦、狗毛啦、味道啦，呢幾樣嘢啫，都係同貓差唔多嘅。佢話添置咗空氣淨化器，並且加強清潔。無線電視記者鍾卓希報道。個人資料私隱專員公署舊年接獲4200幾宗投訴，按年增加23%。公署話唔少投訴或者資料外泄都因為員工意識不足導致。個人資料私隱專員鍾麗玲總結舊年工作，全年接獲4228宗投訴，按年增23%，超過90%涉及私營機構同個別人士，大約390宗就投訴公營機構或政府部門，比例同2024年相若。資料外泄方面，公署舊年接獲246宗，按年增21%。當中32%係公營機構，另外亦都有92宗係學校或非牟利機構外泄資料，主要涉及黑客入侵、遺失文件等。公署又曾經介入3間機構嘅保安事故，其中2宗犯錯原因類似。其中一個保安公司職員投訴上司將佢嘅終止僱傭合約通知書發送至通訊軟件群組，上面載有投訴人嘅身份證號碼。另一間社福機構嘅行政職員就投訴公司將佢嘅解僱記錄文件掃描本放喺部門共用資料檔案，公開投訴人嘅薪金、解僱原因等。簡單嘅日常步驟，咁可能就係正因為呢啲係一啲成日做而有簡單嘅工作啦，咁員工先至可能真係掉以輕心，因為覺得係機械式操作咁樣。例如喺影印機隔離擺一個告示，或者可能係提醒啲員工小心處理再有個人資料。僱主咧應該都係將保障員工嘅個人資料咧係視為機構數據管治嘅一個重要部分。如果僱主可以咁做呢，咁呢個係會彰顯到呢機構保障員工個人資料嘅決心啦，並且係確保符合私隱條例嘅規定。至於起底案件，公署舊年接獲308宗，按年跌30%，涉及證件嘅起底只係得1%，係過去4年最低。其中147宗需要展開刑事調查，拘捕18人，30%涉及刑事恐嚇、公佈私密相片等，已經轉交警方跟進。無線電視記者葉之華報道。房屋局到立法會出席政策簡報會，有唔少議員關注重推租置屋邨嘅研究計劃，促請當局盡快公佈。咁如果你唔
即係你唔重推出售公屋，俾佢可以買翻自己個公屋單位，將佢嘅資產、將佢嘅財富有一定嘅累積，令到佢向上流嘅話咧，即係觀塘區咪永世都係全港最貧窮嘅社區。呢個標籤咪成世甩唔到㗎啦喎！特別我哋自己屋邨多嘅地方咧，啲居民係非常之有強烈嘅願望咧，可以政府重推新嘅租置。當然都同意嘅，即係如果用舊嘅租置計劃咧，唔推好過推。要推咧，一定係要推新嘅租置。當然有一個整體嘅出租啦，即係出賣啦，就唔係話好似而家咁混合式咁，已經係不合時宜。而家已經有嗰39條屋邨。暫時都有3萬個單位咧係未買嘅，嗰啲單位我哋應該點樣處理？我哋係咪時候再選取一啲新嘅項目放落呢個租置計劃？如果係嘅，應該揀乜嘢？嗰啲管理嘅安排係點嚇？日後成個項目點樣去增強佢將來係喺嗰個管理啊，或者嗰個法團啊，樣樣都要考慮。咁呢個我哋明白嘅。我哋而家呢個計劃咧都努力籌備緊，咁都好似施政報告咁講咧，都會係喺今年內咧就會推出呢一個咁嘅研究。保監局話已經處理8成半宏福苑大火嘅理賠個案，包括169宗人壽保險，涉及大約6000萬。至於一般保險理賠個案，合共863宗，涉及大約4億5千萬。保監局行政總監張雲正話，得悉大部分理賠個案獲得解決，剩低嘅個案需要作出實地勘察同埋損毀評估。局方會繼續同保險業聯會積極跟進。另外，市建局將會直接向宏福苑大約1700個合資格業主發放樓宇更新大行動2.0%嘅全額資助，自住同長者自住業主分別獲發4萬同5萬蚊。社署一戶一社工會協助聯絡業主，取得同意之後轉交合安管理公司跟進。合安今個月將會喺唔同指定地點設支票派發點，合資格業主可以按預約時間領取。翻嚟新聞時間，舊年12月零售銷售額按年升6.6%，連升8個月。總銷貨價值臨時估計350億，耐用消費品錄得近40%升幅，當中電器同埋其他未分類耐用消費品更加上升近60%。珠寶首飾、鐘錶同名貴禮物上升近1成半，燃料繼續錄得跌幅，下跌超過1成2。政府話本地零售業繼續穩步復甦，展望未來喺良好經濟增長勢頭支持下，本地消費氣氛正喺改善，加上訪港遊客數字持續顯著增長，會繼續對零售業務有利。新鴻基地產執行董事馮秀賢因為健康理由辭任，今日起生效。馮秀賢確認同集團董事局並冇意見分歧。新地話已經安排合適同事接替馮秀賢嘅職務，相關工作同埋日常運作都一切如常。對於近日媒體報道提及嘅有關事項，新地正係進行檢視並會作出適當跟進。現年63歲嘅馮秀賢，1991年加入新地，近年負責集團喺香港、上海、南京、北京同埋杭州多個主要商場嘅策略性規劃、發展同管理工作。2022年8月獲新地委任為執行董事。路透日前引述消息報道，馮秀賢上星期已經被停職，涉及喺內地商場營運嘅貪污指控。泰恒指收市表現，報26,834點，升59點，總成交超過3300億。他最活躍港股收市價，騰訊控股跌17個半，盈富基金升6仙，阿里巴巴跌2個3，南方恒生科技跌5仙半，恒生中國企業升8毫2。中芯國際跌1個7毫半，快手跌3個5毫半，小米集團跌4個6，紫金礦業升個8，美團跌1個6毫半。再睇其他主要藍籌股嘅表現，匯豐控股升4個2，友邦保險升4毫，中移動升3毫，港交所跌2個2，香港中華煤氣升2毫1。恒生科技指數跌59點。睇歐洲股市表現，三大指數個別發展，英國富時100指數跌10點，
法國 CAC 指數升10點，德國 DAX 指數升150點。轉睇其他消息，3間發鈔銀行今日起至到今個月16號提供新鈔同埋迎新鈔，俾市民唱嚟封利是。3間發鈔銀行提早1個鐘營業，方便市民嚟換新鈔同迎新鈔。其中觀塘道嘅渣打分行7點幾開始已經排長龍，市民可以揀3000蚊嘅新鈔套裝，以及1000蚊嘅迎新鈔套裝，有20蚊同埋50蚊嘅鈔票。6000幾蚊，往年都係差唔多噶啦，因為仲有第二間銀行。今年都會緊少少，麻麻地咁嘅經濟。匯豐喺旺角彌敦道分行未到8點鐘就提早開門，俾市民入去兌換。銀行提供3000蚊嘅新鈔套裝同埋6000蚊嘅混合套裝，亦都係由20蚊同埋50蚊嘅鈔票組成。呢度比可以再排隊好多次嘅嚇。成個你會換幾多錢咧？大約1-2萬啊。係啊。你好。今年話包利是包多啲啊？冇啊，一般都係咁樣。銀行就提醒市民先要喺網上預約，節省輪候時間。如果未約到呢個網上預約嘅客戶，亦都無需要緊張嘅，因為由今日開始咧，直至到我哋嘅2月16號年29咧，每一朝嘅分行咧都會有即場嘅派籌服務，俾客戶咧係唱新鈔啦。如果迎新鈔咧，更加無需要預約。咁亦都可以喺各大分行同埋指定嘅櫃員機咧，係可以攞到迎新鈔，而數量咧係足夠應付市民嘅需要嘅。至於中銀香港各間嘅分行，亦都會提供新鈔同埋迎新鈔以供兌換。金管局就鼓勵市民利用電子支付方式，包括透過網上或者手機銀行，用轉數快或者其他電子錢包提供嘅服務派利是。無線電視記者蕭亞文報道。衛生署舉辦第2屆全校園健康計劃，參與計劃嘅健康促進學校由上屆只係得30間，增加至今屆近900間，佔全港學校超過76%。計劃會向學校發放健康報告，針對每間學校嘅學生健康狀況，向校方提供建議。醫務衛生局局長盧寵茂致辭嗰陣話，參與學校除咗可以令到學生更加健康，亦都可以將相關知識同概念教育家人，建立健康生活。呢啲咁樣嘅健康促進活動咧，唔單止幫到我哋啲學生嘅，我希望在座嘅老師啊，都可以通過呢啲活動啦，自己都要身體力行啦。當然嚇，叫學生運動嘅時候，我相信對老師都有一個推動作用。甚至好多學生翻到屋企咧，佢哋會同爸爸媽媽講：學校今日教我呢樣嘢喎，你唔好成日坐喎，你做下運動喎。甚至話爸爸食煙喎，呢啲唔啱㗎喎，呢啲咧都有好大嘅作用，對成個社會都有幫助嘅。政府向7萬個有需要嘅長者派發餐飲優惠券。政務司司長陳國基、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孫玉菡同埋多個飲食集團代表下晝喺政府總部出席愛心食肆賞你餵食計劃啟動禮。計劃至今已經係第4輪，參與嘅餐飲集團增至8間，會透過超過200間長者中心，將1套8張優惠券派發俾7萬個獨居、隱蔽長者同埋雙老住戶。長者由大年初4，即係今個月20號，去到4月底，可以用25蚊喺8間集團食肆購買午市或者晚市指定菜式。我哋希望傳遞社會嘅關懷。另一方面咧，我哋都希望大家一提咧，係可以共度一個溫馨嘅新春佳節，特別係一啲隱蔽嘅長者，我哋好關心佢哋，因為咧佢哋唔出嚟接觸我哋嘅話咧，有陣時我哋都有啲困難去接觸佢，咁所以希望透過俾啲優惠券佢哋咧，就能夠希望吸引到佢哋出嚟，多多參與我哋長者中心嘅活動，咁啊希望多啲朋友一齊，你哋嘅生活咧就更加開心啲。日本北部同西部沿海地區持續大風雪，增至最少30人死亡，超過320人受傷。山形縣有婆婆鏟雪嗰陣發生意外喪生。受冬季氣壓影響，日本海沿岸地區大風雪持續，多區積雪量明顯高於平均水平。截至當地時間星期二上晝11點，青森市積雪厚度達1.75米，
係平均水平嘅2.5倍。青森縣酸湯積雪更加超過4.5米，街上嘅雪堆積至同人嘅高度差唔多，屋頂上亦堆滿咗厚厚嘅雪，唔少人忙住鏟雪。山形縣一位85歲嘅阿婆，星期一下晝被發現倒卧喺最上町一條引水道入面，附近有一把雪鏟，佢送院後不治。警方正調查佢係唔係鏟雪嘅時候失足跌落引水道。而喺新潟縣柏崎市，積雪造成房屋嘅車庫倒冧，壓住一名男子，當時已經失去意識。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星期二上晝喺首相官邸召開特別內閣會議，討論大雪天氣，指示各部門採取一切可行措施，防止意外事故發生，並為民眾提供必要支援。日本氣象廳話，隨住日本嘅冬季氣壓正喺度減弱，預計星期二下晝開始，日本北部同東部日本海沿岸大部分地區將會停止降雪。星期三至星期五各地氣溫回升，但週末過後預計會再次迎嚟大雪。無線電視記者楊卓麟報導。澳洲維多利亞州上空有火球劃過，多地都有人報稱見到，有專家相信係太空垃圾墜落。民眾影到嘅片段見到一道巨大強光慢慢劃破夜空，肉眼清晰可見。事發當地星期二清晨5點幾。澳洲廣播公司報導，墨爾本市郊至到維多利亞州嘅偏遠地區都有人報稱目擊到呢一粒橙色流星。有民眾話見到佢喺上空持續出現近30秒。有隕石專家就指出，呢個物體嘅移動速度非常慢，所以認為佢唔係流星，而係太空垃圾。墨爾本一間大學嘅天文學者亦都認為呢個發光嘅物體唔太可能係流星，話相信佢可能係美國太空探索科技公司 SpaceX 喺2022年發射嘅星鏈衛星。話嗰間公司過去幾年已經向近地軌道發射咗數以千計嘅網絡衛星，但佢哋通常用咗幾年之後就會墜落地球。當佢以超過每秒7公里嘅速度墜落嘅時候，會分解並且產生大量強光。學者認為，隨住越嚟越多嘅物體送上太空，呢種假流星現象正變得越嚟越普遍。無線電視記者梁永山報導。大家好，我係黃煥琪。國共兩黨智庫論壇朝早喺北京開幕，國共都話要堅持9·2共識，反對台獨。國共兩黨相隔近10年恢復機制化交流，論壇主題係兩岸交流合作前瞻。國台辦主任宋濤喺開幕式發言，話目前台海局勢複雜嚴峻，兩岸民眾對穩定台海形勢、改善兩岸關係充滿期待。佢希望兩岸同胞可以成為國家統一、民族復興嘅支持者同參與者。國共兩黨對於推動兩岸關係的和平發展、守護中華民族共同家園，肩負着不可推卸的責任。我們要以民意為依歸，毫不動搖堅持9·2共識，反對台獨，引領兩岸關係發展的方向，推動兩岸關係和平發展。率團到大陸參加論壇嘅國民黨副主席蕭旭岑就話，兩岸人民同屬中華民族，應該互助合作。又話經驗證明，兩岸和諧交融最符合兩岸人民共同利益。真實的台灣民心不只反映在渴望更認識大陸、更實際接觸大陸，還包括期望兩岸之間能夠維持溝通管道。我深切期許，未來兩岸應該以確保人民福祉為最大目標，堅持9·2共識，反對台獨，共同追求和平發展。蕭旭岑同40名台灣專家學者除咗出席論壇之外，亦都會喺北京展開參訪行程。出席論壇嘅仲包括兩岸旅遊、工業、科技、醫療、環保等界別嘅代表人士，商討兩岸關係發展。無線電視記者曹家永報導。內地公布出年元旦開始禁止電動車使用隱藏式車門把手，必須配備機械釋放把手，係全球第一個車門把手強制標準。分析預料將會影響全球規範。
國家工業和信息化部組織制定國家市場監督管理總局同國家標準化管理委員會聯合發布汽車車門門把手安全技術要求，將會喺2027年1月1號正式實施。要求規定喺中國銷售嘅電動車禁止使用隱藏式車門把手，已獲批准出售嘅車型有2年時間修改設計以符合要求。近年嚟，由特斯拉特斯拉普及化嘅隱藏式車門把手設計引起廣泛爭議。汽車車門門把手安全技術要求由事故可開啟、操作有空間、識別更清晰、強度有保障4大核心進行規範。規定每個車門必須配備機械式外把手同埋車門內把手，車門能夠唔借助工具下通過機械式車門把手開車門。把手必須預留充足嘅操作空間，車門外側把手要有最少6厘米乘2厘米嘅凹槽，車門內側把手就要有最少1厘米乘0.7厘米嘅標識，指示點樣開門。把手位置亦都必須易於識別。業內人士指出，制定標準全面提升車門把手安全性能，對車門把手技術創新、產業應用、強化人員應急逃生同埋救援能力，以及提升道路交通安全水平具有重要意義。根據《中國日報》統計，舊年4月中國銷售嘅前100款新能源車當中，有大約60%採用隱藏式把手。分析話，中國作為全球最大電動車市場，新規定將會影響全球對汽車車門把手嘅規範，更加標誌住中國喺電動車市場慢慢擔當主導角色。無線電視記者何子欣報導。美國啟動嘅戰略關鍵礦產儲備計劃，投放近120億美元資金，以減少依賴中國稀土。中方話各方都有責任，為維護關鍵礦產產供鏈穩定發揮建設性作用。美國總統特朗普星期一宣布啟動名為金庫計劃嘅戰略關鍵礦產儲備計劃。For years, American businesses have risked running out of critical minerals during market disruptions. Today, we're launching what will be known as Project Vault to ensure that American businesses and workers are never harmed by any shortage. We don't want to ever go through what we went through a year ago. 特朗普形容計劃就同多年嚟嘅石油戰略儲備一樣，可以保障製造商免受關鍵礦產供應中斷嘅衝擊。政府將為計劃整合約16億7千萬美元私人資金，以及美國進出口銀行嘅100億美元貸款。資金會用於採購同儲存關鍵礦產，為汽車同科技等企業建立美國嘅礦產庫存。路透社引述美方官員報道，計劃將由3家商品交易公司管理關鍵礦產嘅採購，目標係喺緊急情況下庫存可以支持60日嘅供應量。美聯社報道，美國國務卿魯比奧星期3將會喺國務院主持關鍵礦產部長級會議，預料幾十個歐洲、非洲同亞洲國家將會派官員出席，預計將簽署多項雙邊協議嚟改善同協調關鍵礦產嘅供應鏈。特朗普重返白宮後，對全球多地發起關稅戰。中國以控制稀土等關鍵礦物出口管制作為反制措施之一。全球約70%嘅稀土喺中國開採，約90%嘅稀土喺中國加工處理。喺北京，外交部回應美國啟動戰略關鍵礦產儲備計劃，在維護關鍵礦產全球產供鏈穩定與安全問題上，中方的立場沒有變化，各方都有責任為此發揮建設性作用。中方多次強調，有關稀土出口管制係依據法律法規完善自身出口管制體系嘅正當做法。中方願同各國加強出口管制對話交流，更好維護全球產業鏈、供應鏈安全穩定。無線電視記者楊卓倫報導。翻嚟本港，廉政公署起訴一個警員涉嫌欺詐銀行同安正保險公司超過460萬。33歲被告黃達榮朝早喺東區裁判法院提堂。案情話，被告2020年7月以500萬購入牛頭角一個單位，向匯豐銀行同按揭保證公司報稱自住，申請90%按揭貸款，佢媽媽任按揭擔保。
但調查發現，被告置業之後3個月已經將單位出租，欺詐批出相關貸本。黃達永被控2項欺詐罪，另外同媽媽被控串謀詐騙。裁判官押後去到3月底再訊，兩人獲准保釋。海關喺深圳灣管制站檢獲44條蜥蜴，估計市值大約11萬。海關人員根據風險評估，尋日喺深圳灣管制站截查一架入境貨車，發現44條蜥蜴以布包裹，收藏喺幾個手提電腦袋入面。其中41隻懷疑係受管制瀕危物種，轉交漁農自然護理署跟進。海關話，非法進出口或者管有瀕危物種，最高可以罰款1000萬同監禁10年，有關物品亦都會充公。翻嚟新聞時間，呢節先睇睇財經消息。據報牽涉貪污被停職嘅新鴻基地產執行董事馮秀賢，因健康理由辭任。新地話已經安排合適同事接替佢嘅職務，相關工作同日常運作都一切如常。新鴻基地產有高層人事變動，喺集團工作超過30年嘅執行董事馮秀賢以健康理由辭任職務，星期2起生效。馮秀賢確認同集團董事局並無意見分歧。現年63歲嘅馮秀賢1991年加入新地，近年負責集團喺香港、上海、南京、北京同杭州多個主要商場嘅策略性規劃、發展同管理工作。根據去年度年報，全年薪酬超過2400萬，相當於月薪達到200萬。路透日前引述消息報導，馮秀賢上個星期已經被停職，涉及喺內地商場營運嘅貪污指控。報道話事件涉及集團喺上海環貿廣場嘅環貿 IAPM 商場營銷活動招標、廣告投放同品牌合作等安排。有商場一姐稱譽嘅馮秀賢喺新地嘅代表作之一係觀塘 APM， 睇好舊區重建打造為消費地標。新地話已經安排合適嘅同事接替馮秀賢嘅職務，相關工作同日常運作都一切如常。對於近日媒體報道提及嘅有關事項，新地正進行檢視，並會作出適當跟進。無線電視記者盧平報道。貴金屬價格經連日急跌之後反彈，有分析話，雖然部分投機買盤已經離場，但預計金價短期走勢仍然較為波動。金價同銀價走勢大上大落，現貨金價急跌3日，觸及4400美元邊緣之後有反彈。銀價由高位插水累跌40%之後，亦都大幅反彈。有分析認為，隨住部分透過借貸嘅孖展平倉離場，金價走勢預料會略為轉定，但係短期仍然較反覆。金咧，我又唔覺得咧，即係嗰個趨勢係即係上升嘅趨勢係改變咗，不過佢係會嚇窒咗啲即係即係做孖展嘅炒嘅啊，咁而家炒嗰個嘅即係炒風應該係即係細翻啲㗎啦。原則上去4500就係一個大支持嚟㗎，即係你從呢個5500幾咧，你跌翻落嚟啦嚇，而家開始咧，你會見翻央行翻嚟買㗎啦啊，咁同埋咧就大家唔會炒咁多孖展咧，就冇咁多容易斬倉嘅情況出現嚇。咁大家而家揸嘅話咧，可能咧就會係取向咧就係揸實金啊或者係揸紙黃金啊。佢指出，金價由接近5600美元歷史高位急回，相信會吸引更多嘅中央銀行，包括新興市場嘅央行增加黃金儲備，對金價帶嚟支持。摩根大通仍然認為黃金係最佳嘅地緣政治對沖工具，喺各國央行同機構投資者吸金支撐下，有望繼續係推動金價維持年底見6500美元嘅預測。無線電視記者吳潔晶報道。其他消息，政府計劃全面實施地盤禁煙，工人違例最高罰15萬，引嚟部分業界不滿，會延後實行。的確留意到嘅，當我講咗我哋嘅初步構想之後咧，都有唔少嘅工友就反映話，佢哋同意係應該全面禁煙嘅。呢個我都覺得係高興嘅，同社會共識一樣。不過佢哋提出個擔憂，就話如果係一個15萬嘅最高罰款，佢個心就覺得有啲擔心，係咪我哋可以揾到個途徑呢？如果工友喺將來全面禁煙地盤下面係都見到佢食煙嘅話呢，個罰則會係一個定額嘅罰款。最好咧就同而家喺公共健康下面嘅吸煙公眾健康條例下面嗰個罰則係一樣嘅，即係佢就係3000蚊。咁如果要咁做嘅話，我哋要些少時間
睇一睇點樣做。可能我哋而家睇緊呢，可能唔係淨係改我哋職安健條例嘅，其中另一個可能性係要修改公眾吸煙、公眾健康、公眾衛生嘅條例，可能要配合下嘅。但係我哋要少少時間。個人資料私隱專員公署舊年接獲4200幾宗嘅投訴，按年增加2.3%。公署話唔少投訴或者資料外泄，都因為員工意識不足導致。個人資料私隱專員鍾麗玲總結舊年工作，全年接獲4228宗投訴，按年增加2.3%，超過90%涉及私營機構同個別人士，大約390宗就投訴公營機構或者政府部門，比例同2024年相若。資料外泄方面，公署舊年接獲246宗，按年增加2%，當中3%係公營機構。另外，亦有92宗係學校或者非牟利機構外泄資料，主要涉及黑客入侵、遺失文件等等。公署認為機構有需要提升電腦保安系統，抵禦黑客攻擊。特別係一啲國際性嘅黑客呢，佢都係大範圍咁去作出一啲攻擊。咁但係呢，如果話有啲機構或者係非牟利組織，佢嗰個資訊系統係比較薄弱嘅，或者甚至連防火牆都冇嘅，咁佢咪會攻到入去咯。咁所以呢個情況呢，我哋都係呼籲所有嘅機構啦，無論佢嘅大細啦，或者無論係邊一個行業啦，千祈就唔好掉以輕心。公署又曾經介入3間機構嘅保安事故，其中2宗犯錯原因類似。其中一個保安公司職員投訴上司將佢終止僱傭合約通知書發送至通訊軟件群組，上面載有投訴人嘅身份證號碼。另外一間社福機構嘅行政職員就投訴公司將佢解僱記錄文件掃描本放喺部門共用資料檔案，公開投訴人嘅薪金、解僱原因等等。2宗事故呢，我哋睇嚟呢都係涉及員工嘅疏忽大意，同埋呢係對個人資料呢，特別係敏感性個人資料去保存呢啲資料、保護呢啲資料呢個意識係唔夠嘅。我哋亦都出咗執行通知啦，要求相關嘅機構係加強佢哋向員工嘅培訓啊。至於起底案件，公署舊年接獲308宗，按年跌30%，涉及證件起底只係大約1%，係過去4年最低。其中147宗需要展開刑事調查，拉咗18人，30%涉及刑事恐嚇、公開私密相片等等，已經轉交警方跟進。公署又表明支持法律改革委員會上個月建議，針對5類電腦網絡罪行立法，認為有助加強資訊系統保安同保護系統儲存嘅個人資料。無線電視記者譚美儀報道。澳洲一間超市有近150年歷史，依然屹立不倒，仲將會進行翻新，繼續為街坊服務。Hi, I'm Bob Little, and this particular store is the longest continually running grocery store in Australia. Well, hello. 新南威爾士州北部鄉郊呢一間自助式超市，最初只係一間雜貨店，喺1883年開業，期間曾經由一個主教經營。由於超市位置水陸交通便利，無論從遠方嘅供應商攞貨或者送貨俾客戶都好方便。This is the delivery boat that the bishops ran. He's had one of the longest histories of running the store, 43 years. We've just beaten him, actually. 有顧客話懷念傳統嘅購物方式。Sugar was weighed, potatoes were weighed, so it was not any thought of self-serve. This shop and building has been part of my life since I was a very small child. 超市老闆話：當地人好中意嚟呢度，因為呢度保留咗過去嘅元素，包括鋪頭入面嘅壓紋金屬天花板同古董指示牌。We've always tried to keep the heritage of the store because we believe it's critical for this building. It's got so many memories for so many people, and we want that to continue on as much as we possibly can. 為咗突顯呢間超市嘅特色同與眾不同嘅地方，佢決定大規模翻新，包括起一個露台，將佢恢復成1890年嘅外貌嚟延續情懷。預計今年初動工。無線電視記者梁永山報道。